今日已經係爭標組嘅第5週嘅賽事，花花會對住啟毅嘅。蘇羅強分過嚟左邊，黎耀昌就可以專心去扭下，係咪可以喺中間射啊？真係送埋龍門口，連拿到，哎呀，烏低個身就諗住連拿到可以喺龍門口將個波撞網啊！揾另一邊去嘗試進攻啦，轉過嚟左邊孖子，咁啊學銘都走咗去左邊喎，咁啊直接簡單啲掟入去連拿到，咁啊球證咧就冇表示啊，咁啊但係連拿到件波衫都扯到個冧都打一個碼嘅啦。哇！內強都硬淨啊，直頭波都搶埋俾過嚟黑仔先，大步推。分到過嚟左邊嘅黎耀昌，單對單啊過硬你咁滯啊，落底線會唔會自己起埋腳咧？真係，哎呀，個前小心又救到喎，就係咯，直接轉過去另一邊嘅黑仔啊，有翻啲空間啊，到黎耀昌。頭先就黎耀昌都喺左邊都製造過幾次威脅啊，直接佢大位射埋。可惜就係微頂就出咗界啊！威仔撞高個波到石仔，哇！呢下同岑毅權就硬困一招啊！大家都拍到個波啊！咁啊，但係就繼續有得去喎，岑毅權，仲有得拖落底線送去遠處。哎呀！呢球波就啟毅上半場都最具威脅嘅一次攻門啊！黎耀昌向中間推嘅啦，石偉樂攞就有時間望啊！放個高波去遠處，連拿到 set 埋嚟龍門口，哎呀！但係就啟毅嘅球員快一步啊！黎耀昌蘇羅強，哎呀！想射嘅時候就有少少跣腳啊，陰公啊！咁啊，亦都補時亦都冇乜喎，補咗半分鐘嘅喎。咁啊，球證就吹咗上半場嘅雞聲啦。咁啊，呢場丙組聯賽爭標組第5週嘅賽事下半場就繼續啊。咁啊，雙方換邊再賽咧，就有攻左紅衫就係花花，助攻右就係藍衫嘅啟毅啊。半場都係0-0啫。梁全恩壓過埋岑毅權，戳埋嚟中間，又過唔到李卓勤啊，淨係點高個波啫。去到禁區頂，有冇人即刻拉佢埋去啊？哎呀，蘇羅強拉埋去嘅時候就可惜唔中框啊！但下半場一出嚟就花花呢邊就感覺上係壓迫得緊咗啊，多咗喺前場做呢個 passing 嘅。嗱，蘇有田啊，射埋去，另一次埋門啊！咁啊，下半場其實都係講緊過咗3分鐘多少少啫，咁啊已經又接連嘅埋門啊！呢一球就係蘇有田喺個禁區邊左腳拉埋去啊！史健威，咁啊球證冇 foul 咧，啟毅啊直接打落去啦！哇！但係孖子第一下行埋都閘到啊！咁啊，仲要就小心啲第二波攻勢啦，底線傳中，太鐵門又郭劍橋就話輕鬆冇事啊。係啊，正想有人 comment 就講咗，我想問個問題啊，如果有下季，你會唔會真係參加咯？下季啊，下季咁我真係要再諗諗啦，因為我下季嘅話都時間。啱啱嗰個畫面咧，我頭先想 cap 低啊。黎耀昌有試過一個人面對住6、7個對手咧，係咁扭啊，咁啊扭槍個名就係咁樣嚟嘅。咁所以花花呢段時間其實應該要好好把握下，我相信對手短期內都會間唔中就會有啲所謂致命啲嘅犯錯。咁但係呢犯錯唔好係我講完就喺花花度出現喎，突然間有個單刀嘅喂，推入禁區，面對住郭劍橋真係俾對手射入啊！咁啊入球就係對手嘅11號黃浩然啊！啱先講完對手喺花花壓迫之下咧，又好似就嚟有犯錯，點知犯錯就我哋出現先啦。咁啊，俾啟毅就喺下半場62分鐘就先開紀錄喎。
咁啊，啟藝暫時1球波領先緊花花嘅。咁啊，爭標組嘅第5場啦。咁啊，即係意味住呢場波完結之後咧，今屆嘅丙組聯賽咧，花花剩翻2場波啫。沈宇偉滑殺去，鬥埋去，哎呀，鬥高咗啊！度度都有人 mark 啊，或者唔係咁多空位啊，俾阿立志試下個人突破做唔做到呢？後邊仲有盧柏希掟埋嚟，對手跣到跌落嚟，無家樂彭耀廷，但係都係唔係向住龍門啊？撞埋去，學銘一線，哎呀，個波就唔算食得好硬啊！阿嬸直接棍埋去，家樂單對單咬過嚟遠處，彭耀廷作高個波，連拿度有冇得線啊？但係個波啊甩背咗少少啊，跌出嚟，彭耀廷再抽，右手嘅對手，李立志都射一腳埋，連拿多頂就搞掂啦！龐正武舉旗就追成1-1啊！係咪直入？睇唔到。咁啊嚟到84分半鐘啊，咁啊花花就追翻成1-1喎。咁啊都係圍攻之下咧，應該要有嘅回報嚟嘅。家樂要嘗試單對單啊，趁對手埋嚟嘅時候突破咗先㗎啦，有人走都得。沈宇偉，但係有冇人 support 翻呢？即刻出，遠處有冇人到？劉學銘喺個尾柱度，彭耀廷起到腳射埋去，但係唔夠力啊！喺個近柱度俾阿錢小心救到。點解睇唔到係散到人啊？又有啲奇怪。走啦走啦！哇！咁啊，球證吹雞吹咩咧？吹12碼。咁啊，見到呂卓勤喺個12碼點度啦。咁啊，大大小小嘅罰球都係佢處理㗎啦。一射埋去就2-1啊！咁啊，球證都即刻吹完場雞啊！咁啊，去到最後階段咧，咁啊啟藝再入1球嘅情況下，就2-1擊敗咗花花啊！